唔係一個我稱得上合格嘅 Pixar 電影咯。Bonnie 係一個反膠角色咯。我嘅意見就係大家可以入場睇嘅，但唔好抱有咁大期望。咁所以我會俾呢套戲5分啦。Hello， 大家好，我最近咧就睇 Toy Story 5啦。咁佢今集想探討嘅題材咧就係科技對玩具。咁其實我本身係好期待嘅，我知道咗係呢一個切入點嘅時候，因為我覺得呢個係真係切切實實你喺香港或者任何社會你都見到呢一個現象，就係啲小朋友就係掛住玩電話啦，掛住玩 iPad 啦，佢少咗好多玩我哋細個成日玩嘅玩具咯，即係實體玩具呢一樣嘢。所以其實我本身係好想知佢係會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或者去同我哋講去分析呢個現象，玩具點樣仍然有立足之處咁。好開頭嘅時候，電影嘅開頭咧，佢將平板就當咗一個邪惡嘅化身啦，完全係同實體玩具係一個對立點嘅。但慢慢隨住時間嘅推移啊，劇情嘅推移咧，呢個平板咧就變成咗一個令到 Bonnie 可以認識到新朋友啦，聯繫呢個世界其他地方嘅人嘅一個渠道咯。我覺得最大個問題係今次嘅劇情咧，對我嚟講有少少為做而做，即係佢講到就係想帶個 message， 就係話其實科技同玩具一樣，原意係一樣嘢，同埋我哋可以一視同仁，我哋可以一齊去融合呢兩件事，兩者可以並存啦。咁所以佢就用咗 Bonnie 嘅故仔，就係話佢最尾用咗網絡嘅力量啦，佢係 connect 到 Bonnie 同埋另一個女仔叫 Blaze， 咁佢哋就適合咗做朋友啦。咁但係喺我嘅角度就係 OK， 咁只係一個個別例子咯。咁千千萬萬其他成個小朋友，成個鎮上面嘅小朋友都仲係玩緊 iPad 嘅時候，佢哋都仲係唔願意去玩玩具嘅時候，咁呢個現象其實冇解決到啦，佢淨係幫咗 Bonnie 咯。但我一直都覺得睇 Toy Story 或者睇 Pixar 嘅故仔就係拎到個共鳴感咯，即係你嗰樣嘢唔應該淨係一個小朋友嘅成功例子咯，應該係大家嘅成功例子先係一個我稱得上我會視為係 Pixar 嘅故仔咯。所以我覺得就係佢捉到一個好靚嘅題材，但佢又冇好好去善用呢個題材咯。即係我就會諗其中一個可行性會唔會係而家你知我哋有好多電話 app 啊或者 iPad app 上面都有角色嘅，佢哋玩啲遊戲。咁但係亦都有好多廠商係見到呢個 app 好受歡迎喎，等我將佢實體化咗，咁就變咗為一個 iPad 或者平板上面我哋先見到嘅角色，去到慢慢走入去到我哋實體我哋摸得到嘅玩具或者摸得到嘅公仔。咁我覺得呢啲都係一個可以探討嘅方向去講點樣由科技融合去到帶到去現實上邊，而延續到玩具自身嘅一個意義咯。咁啱啱上面就係我覺得成套戲最大嘅邏輯謬誤咯。但係如果你會問我點解我唔中意呢套戲咧，我諗最大原因係因為 Bonnie 係一個反膠角色咯。我都理解 Bonnie呢個角色係一個佢係怕醜好 sensitive， 佢有啲怕事嘅一個小朋友，我理解嘅。但係我唔會想一套電影入邊我重複睇咗2至3次同一個橋段，就係 on Bonnie， 我想要翻啲玩具，我去接佢，朋友笑我唔要啦。我睇咗呢3部曲2、3次咯，喺呢個幾鐘嘅電影入邊，所以我覺得佢係有少少沉啊，令到成套電影係有啲悶，你會開始諗幾時先真係推進到個劇情咯。但呢套電影入邊有一個感人位，我係幾欣賞嘅，就係佢講咗翠絲同過去嘅自己做和解咯。前面有啲集都有講到啦，翠絲開頭係一個主人叫 Emily 嘅，但係 Emily 大個咗之後，佢就捐晒啲玩具出去啦。咁由自此開始咧，翠絲都係唔再相信人類，佢覺得最尾人類都係會拋棄玩具嘅。但今一集咧就係講到翠絲翻去 Emily 以前住嘅地方啦，佢就偶然發現咗原來 Emily 已經成家立室啦，生咗個女啦，而佢亦都將呢個女命名為 Jessie。點解我會覺得呢個係感人位呢？就係因為 Emily 去到大個咗之後，佢生咗個女，佢都仍然記得自己當初有個玩具叫 Jessie 啦。我相信就係佢想講玩具帶俾我哋成長嘅價值觀、成長嘅道路，其實係好大嘅意義嘅。即係諗翻點解你會當初中意一套卡通片，點解你會中意一個角色，都係因為佢有啲特質、有啲性格係你想成為嘅人咯。你好覺得呢個角色好吸引你嘅，咁所以你就會更加自然就投射咗自己落呢個角色入邊咯。咁我相信 Emily 都係可能佢成長道路上面，佢覺得 Jessie 係一個好機智、好勇敢嘅一個角色。佢希望自己係，佢亦都希望佢個女將來都會有呢啲特質咯。今次巴斯光年同埋胡迪到底有冇出場呢？今次嘅玩具最主要嘅角色係想講翠絲啦，咁所以巴斯光年同埋胡迪咧係多啲係賣情懷咯，即係佢有出嚟 show 一 show 個樣。有推進下少少劇情咁樣咯，但係唔係真係成個故仔入邊最重要嘅角色咯。所以即使佢係有賣情懷啦，有感人位啦，有巴斯光年，有胡迪啦，我都仲係覺得呢套電影係
冇好好正視到呢個現象化問題，即係佢冇說服到我，咁呢個現象到底點樣解決啦？咁所以我會俾呢套戲5分啦，因為佢真係的而且確佢劇情好拖，中間我係會一路諗幾時先完啊？嚇又嚟又重複啊咁樣咯，我覺得呢套唔係一個我稱得上合格嘅 Pixar 電影咯。今次咧係我第一次喺外國睇電影，我之前所有睇嘅戲咧都係喺香港睇嘅，咁所以我有少少衝擊啦。第一個位就係佢哋嘅廣告咧係長到好似廣告雜誌咁樣嘅，即係你當2點半開場開始入去啦，咁但係咧佢係去到3點先真係播 Pixar 跳嗰個燈出嚟咯。中間嗰30分鐘全部都係廣告嚟噶，而個電話係收唔到啦，你就焗住就係望住佢個 mon 睇佢啲廣告。第二個衝擊位就係喺嗰30分鐘嘅廣告入邊咧，有80%咧全部都係關 Toy Story 事嘅，但我就唔肯定係咪因為我睇嗰場係 Toy Story 啊，所以先播呢啲廣告。第3個衝擊位咧就係呢一度嘅買飛同香港有少少唔一樣啦，係佢最開頭嘅嗰幾個位啦，最前嗰幾個位咧係最平嘅，去到中間可能 F 打後少少咧就開始貴啲，去到最後反而先係最貴嘅，所以佢就會因應好似話劇咁樣係唔同位係唔同嘅價錢。第4個衝擊點咧就係呢度咧係冇人會 check 你會唔會帶外來嘅零食啊、外來嘅嘢飲咯，即使你 even 你隻手拎住杯 matcha latte 咧，你都可以拎入去一齊飲嘅。